近日相繼有大廈冧石屎，發展局局長甯漢豪話，屋宇署會加強執管，亦都已經識別大約1000棟比較緊急嘅樓宇，進場安排維修，再收取業主相關嘅費用。如果有一啲嘅情況，發覺業主冇能力或者拖延得太耐，而個情況係唔理想嘅，咁啊屋宇署就會進場啦。其實而家咧已經有1000棟大廈度咧係會由屋宇署進場咧去做呢一個嘅功夫。其實都有一啲嘅項目已經開始咗㗎啦。咁當然樓宇維修由佢開始到佢做完呢，可能都需要以月計嘅時間啦。對於2700棟強制驗樓令過期，但係仍然未遵辦嘅舊樓，甯漢豪話，當中大約1800棟已經委任檢驗人員，屋宇署將會催促佢哋盡快開展工程。如果仍然冇進展，今年年底會考慮檢控。剩低嘅900棟未委任檢驗人員嘅，屋宇署會陸續發警告信，亦都將會主動巡查，睇下需唔需要介入。另外，亦都會聯同其他部門同市建局，俾樓宇維修相關支援，例如係協助籌組業主立案法團。